夠膽你開槍，戒管員黑拎嗌交，開咗槍，好大聲嘭一聲，我用耳都仲嗡緊而家。有兩個好似戒管員咁嘅，一個就攞支槍指住一個，跟住話你夠膽就開槍啦咁樣，跟住就好混亂咁樣攬埋一齊，咁樣一路向天開槍咯。多人啊！全個 HMV 全部出面門口，我咁匿曬喺鋪入邊咯。攬住起碼10幾20分鐘啊！廣東話嘅，但係好唔正咯。講粗口咯。被帶返警署嘅兩個戒管員素有積怨㗎啦，佢哋當時去緊 HMV 收錢。開槍嘅人士咧已經係被捕啦，咁佢嘅罪名咧就係涉嫌蓄意射擊就意圖傷人，咁啊被捕人士咧就姓蔡，36歲。